大家好啊！東莞中木頭房地產經紀小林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套龍珠廣場嘅電梯高層南向大兩房，房間證喺手上，然後你驟眼睇到我哋呢個裝修咧係非常靚仔，直接拎翻入住，慳時慳力啊！而且我哋走櫃呢啲全部都係配備齊全嘅。我哋從入門口開始睇啊，我哋連呢個入門口呢個裝甲門咧都幫你換晒新㗎啦。包括有一個缺點就係呢個廚房空間。相對會細少少，淨係可以擺到一個單門冰箱喺呢個位置。包括呢啲吊頂啊、廚房廚櫃啊、通天然氣，全部都係齊全嘅。拎包入住最緊要係咩啊？慳時慳力啊嘛，唔使再操心啦。包括我哋而家係呢個3位嘅大沙發，朝正南向嘅大露台，正南向採光一流。而家電梯高層20幾樓嘅一個單位，而家22樓位置。呢啲咁嘅單位呢，包括我哋背景牆呢、電視呢，全部都係新㗎啦。所以你拎包入住咧就唔需要再操心任何問題。而家呢個係2房1衛嘅一個位置啦，睇到我哋呢個主位啊，呢個公位嚟嘅，全部都係打晒咧水管電線，全部換過晒。所以你話你擔心嗰啲裝修問題咧，就唔需要再諗咁多。包括呢啲房嘅全部窗台都換晒啦，雙層間玻璃全部換咗，包括呢張床係2米嘅大床。而且你睇到成屋係比較舒服啲，而家奶油風嘅感覺，頂天衣櫃全部訂造㗎。我哋而家 total 個價錢咧都係30零個直接上車呢套，包括我哋冇暗房冇暗櫃，全部都係採光窗嚟㗎，好靚啫！而家唔使開燈啊，都通風效果或者係採光效果都非常靚仔。如果有興趣，帶你嚟睇睇啊！